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舊玩具倉。差唔多到2月尾啦，就終於有時間開呢一盒50週年嘅 Mazinger Z， 買咗成3-4個月㗎啦。其實我有少少心急開呢一盒嘅 DX 超合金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呢盒超合金咧就喺2014、2015年就出過㗎啦。而今次咧佢就標榜住50週年重出。其實咧喺如果第一水買嗰陣時咧就平好多啦，因為嗰陣時買嘅價錢就比而家平一大半。咁點解要咁心急開呢一盒玩具咧？其實因為點解咧？呢一輪喺Tamashii 嘅 website 咧又見到佢個細佬Great Mazinger DX 咧就出售，咁就希望開一開呢盒嘢玩，睇下嗰個入邊係點嘅樣先再決定買唔買第二盒。開封嚴禁，即係唔俾我哋開啦，唔喺度開喺邊度開啦？盒底開咯，次次有新嘢玩嚟開咧，都好 feel bad， 要拆佢嗰啲包裝，因為包得好好。哇，都好大盒啊！其實呢個盒咧都幾重下，比起嗰個Voltus 3同埋嗰個Computella 都重啲。呢一盒咧我就係喺其中一個日本網頁買過嚟嘅，佢寄嚟嗰陣時咧，另外仲有一個盒嘅，所以嗰個就掹咗㗎啦，所以呢個就 keep 得幾好啦，嗰個紙皮盒。美國嘅 Bandai Namco 買嘢咧，佢寄嘢嚟咧就真係就咁盒，呢個盒就呢個盒㗎啦，佢唔會話另外再有個額外嘅盒包幫你包住嘅。我個老虎佢寄嚟咧係撞凹咗個盒㗎，個盒就係咁樣㗎啦，拉咗出嚟，咁啊有個膠袋包住喎。買啲超合金嘅鋁渣咁鬼大盒，咁啊講過啦，50週年嘅 version， 我第一版咧就未買過嘅。我唔知佢會唔會包埋嗰個後邊嗰個Jet Scrambler 啦，咁但係呢個就包埋啦。咁啊，其實咧睇嗰個盒咧都好精彩，好多圖片睇舊嗰個 Paider 啦，新嗰個 Paider 啦，係咁啊！我真係未玩過呢個超合金 Jet Scrambler，唔知係咪叫？咁有個箱啦，咁梗係啦，係咪？呢架嘢咧，我喺 eBay 又見過，另外嗰個舊版咧係分開買嘅。我唔知大家矯正我啦。我而家先留意到啦，佢兩側嘅盒邊咧嗰個圖畫都係唔同嘅。呢一邊咧就咁全新嘅 Mazinger 啦，都幾得意啊，影得唔係咁行咁似。我老婆咧就話個盒頂有少少粒。但係嗰啲粒咧唔係嗰啲Ringo 啲粒啦，冇所謂啦。佢都知道有時奄尖啊，但係有時好難㗎啦，係咪？佢自己入箱都可能整粒啦，冇話記添啦。都好大個啊！咁啊搞一輪啦，掹咗膠紙，掹咗個套咁啊，拎佢出嚟啦。咁啊萬能盒就掹咗出嚟啦。咁我後邊冇嘢支撐住咗，要攞隻手頂住後邊啦，嗱咁樣啦。咁啊好得意㗎，好多即係睇到內部嘅構造啦。都有好多顏色啊，都啲顏色油得幾好啊！但係咧，一上手咧就真係呢啲全部係膠嚟嘅啫喎。但係佢唔知重喺邊度啦，係咯，膠嚟嘅啫喎。佢入邊有飛彈啦，係咪？個鼓位咧就係膠，但係呢一度咧好明顯係金屬嚟嘅。咁啲價位都好似即係冇乜 pose 擺到㗎啦。咁啊，最主要 show 入邊啲嘢俾你睇啦。咁同埋好得意咧，我即係呢度睇到咧，就好似嗰啲 crane 啊，即係嗰啲玩具車咧，即係吊臂嗰啲啊，呢兩支嘢10支嗰個腳㗎，幾得意嘅。咁我抽呢間半橛發泡膠咧，就可能實得滯啦，就黐埋個格納箱嗰度，所以而家要小心啲去拉翻佢出嚟啦。咁拎埋嗰個裝住佢嗰個外殼嘅箱出嚟啦，標榜住50週年。其實呢個都有啲重量啊。其實我睇啲盒啲包裝咧都好吸引下咯，都係自己要拆出嚟嗰陣時要睇一輪啊，慢慢欣賞啦。呢就係玩嘢玩嘅滋味啦。開咗出嚟啊！咁入邊有咁多格嘢啊，咁就褪咗入邊啲嘢出嚟啦。有個說明書啦，睇下個說明書先。都有啲厚度嘅，其實咁厚嘅本書，唔係太厚啦。咁但係起碼唔係2-3頁紙就算嗰啲啦。
咁啊介紹佢啦，係絕招啦，係呢個飛彈咧，我細個冇乜印象㗎。我係買即係買咗 GX01咧，先知道，咦，原來佢個肚腩可以發射飛彈嘅。胸部高熱版啊，我唔記得中文叫乜嘢啦。嗰啲啲書籍真係好過癮喎！睇翻暗黑大將軍啊，我有佢啲 DVD 㗎，不過當然係 A 貨啦。哇！呢個圖我都記得啊。其實睇鐵甲萬能俠咧，有啲怪獸咧都好得意嘅。就睇下呢個怪獸啊，即係機械人啦、機械獸啦，同萬能俠個樣有少少似嘅。咁呢啲啦，呢個好出名啦。呢個就係唔知佢走入去個基地入邊咧，萬能俠走咗入個基地入邊咧，攞兩隻腳踩爛佢嘅。呢個我最記得啊，因為我有本嗰啲茶樓1蚊書咧，有一輪咧買幾本故事嗰啲書仔咧，都係介紹同一樣嘢，就係鐵甲萬能俠攞兩隻腳砌佢嘅，即係佢冇喐到㗎喺基地入邊，咁鐵甲萬能俠好依時跳起攞兩隻腳插入去整爛咗嗰成個機械人嘅。哇！就係睇呢啲有排睇。呢3個咧細個都冇玩過嘅，咁呢個一定即係好多人有㗎啦。GX01有10個有幾多個人會有玩過 Bandai 嘅 GX01啊？呢個冇買。近期出嘅鐵甲萬能俠咧，100好大 number 嗰啲咧，70幾嗰啲咧，全部冇買嘅。Jumbo 啦，係咪？73年出嘅嗰陣時細個冇玩過 Jumbo 嘅，因為超合金都難買啦，何況買咁大個炸嘅嘢玩啦，喂，住屋得200幾尺，仲邊度有何來有地方擺咁大個超人啊？呢啲未，呢啲有冇印象咧？唔知喎，哇幾過癮啊！我開始講佢嗰個即係呢個插金入邊啲嘢啦。萬能俠入邊咧就可以要擺電啦，因為我見到有啲心口眼都有啲燈發射嘅先 on and off 嘅 button 啦。咁當然啦，唔使講啦，呢一部嘅格納夫咧本身又要加電啦，即係呢個格納夫即係嗰個箱啦，跟住嗰個 controller 啦，格納夫啦，個格納夫喺入邊啦。好過癮啊！入邊咧就係有4層嘢啦，咁順次序咧，第一層咧就係佢嗰個外殼啦，有佢嘅朋友號啦2架啦，咁有啲外殼啦 follow by 佢嗰個嗰隻翼啦，好輕啊，應該膠嚟㗎。呢一層咧就係擺啲架啊，擺嗰個拳頭有刀嗰個啦，最啱尾就係嗰個心口整容嘅嗰個啦，個發熱板啦。原來嗰個console 咧，個 controller 咧喺圖上面我以為好大個，原來係手機咁大個啫。咁樣入邊係咁嘅嘢。咁拆咗第一層出嚟啦，咁啱先摸過上手。咁考考大家，如果你哋擁有過咧，咁冇癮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未玩過呢個桌金咧，咁我又想考大家邊一橛係會係金屬咧？又俾大家睇下啦，邊啲會係金屬嚟嘅？佢噴油都好靚嘅，係咪真？但係有啲地方其實都睇到有少少顏色，你都可能估到啦。開過啊嘛？金屬嘅地方就係有呢一個腳嘅部位啦、腳頂啦、嗰個胸口啦、條腰唔係㗎，同埋個股部啦，其他都係塑膠嚟嘅。咁其實都 OK 啦，都好重下嘅。咁其實我睇翻咧，佢嗰個朋友號咧，當我睇住第一層嘅時候，其實已經俾呢2架嘢吸引住㗎啦。其實佢都整得地幾 detail 嘅。你睇下嗱，呢一架就係舊式嗰架朋友號啦，都好 detail 嘅睇到。嗱，呢個就係新個朋友號啦，幾型仔㗎！你話飛機中意啊？到呢度去到節目中段，唔係客戶廣告啊，因為大舊個台都係好少人睇。咁但係咧就想提醒大家，食飯之前就要洗手，玩超合金之前就最好戴翻啲手套，同戴翻啲毛巾，咁安全啲啦。OK，咁我而家戴翻個手套玩啦，因為講還講啊，呢對手套都買成1000 yen 啊，真係
咁啊都好得意咧，有紐扣就即係好似即係知唔知似乜嘢？似以前啲日本司機啊，你哋佢哋好中意咧。即係喺香港見到嗰啲日本旅行團咧，日本司機咧係好中意戴手套咁樣去揸車。咁而家講完笑啦，就開始砌個插金啦。咁啊，而家砌個胸口先啦。嗰、個肚嗰度咧有少少花嘅，原來砌個腰先可以砌嗰個胸口嘅。砌個鼓部啦 ，OK， 都好易掰落去嘅。即係我戴翻手套咧，都係驚佢嗰個啲胸嗰隻部位咧。會甩色啦，因為你知道手有汗啊，有油漬啊，你長時間會整到啞色啊。幾大嚿隻腳啊，係咁樣噶啦，後邊拍落去啦，全部都。我啱先拍佢出嚟都好易拍翻出嚟嘅，呢啲都仲係金屬嚟嘅，棘棘格格啱先撞一撞。開始砌個手部啦，呢啲膠嚟啦，香好多啦，啲顏色都啞啲。咁啊，砌咗個手臂先啦，好懶啊，真係要睇下說明書啊。原來咧〜胸口嗰度最好都係最撚尾先擺啦，因為擺呢兩個膊頭位咧，你擺咗胸口先咧，係擺唔到呢個手入去嘅，咁啊都係要掹翻出嚟，咁啊好易事嘅啫，即係有嗰句我驚即係整花啦，咁啊睇睇説明書咧都係唔好好似我咁懶啊。呢一個嘅手臂位咧就要拆開佢先啦，先套入去嗰個，先至再套入去隻手度啦。佢隻手咧好得意㗎，原來啲手指可以喐㗎啦。入邊有 mechanics 嗰個咧，亦都有個套可以俾你 cover 啦。砌埋個頭啦，個頭喺度。咁我專登咧就擺喺個地氈上邊砌嘅。咁呢啲咁嘅尖位咧，嗰啲部件咧跌咗落地咧都唔會跌爛啦，係嘛？咁啊砌咗啦。咁最底嗰層部件咧都係重複嘅部件啦，類似。咁但係只不過係開件一半。咁啊，可以擺一半係外殼啦，咁另外嗰邊咧就 open 啦，咁可以睇到入邊啲嘢啦，即係睇到萬能盒入邊嗰啲 mechanic 嘅嘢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砌個發熱板咧，啱先掹我出嚟咧，研究唔到啊，可能要睇睇啊。點解研究唔到咧？就係呢度有條鐵突出嚟嘅，即係好似啲插頭嘅。咁但係胸口度咧係冇嘢就所以都係要睇睇說明書啦，唔好懶啦。呢一度好難掹啊！呢個部件仔咧要喺個胸口度拆出嚟㗎，咁先可以擺到嗰個高熱板啊。原來睇說明書叫高熱板。咁我喺呢度嗰條罅仔，呢個 gap 仔嗰度咧，喺呢個 gap 仔入邊咧就攞熱牙籤鋥佢出嚟啦。萬能盒終於砌好咗啦，出動得未啊？未啊？點解？派得 on 朋友號嚟啦，好啦，飛我先，你拉起嗰兩個翼結合落去，邊嗒嗒嗒嗒，入下電話啦先，咁啊砌好咗啦。隻翼咧呢度咧可以拉開佢，可以撩佢出嚟㗎。咁啊又開佢啦，哎呦！好恐怖其實，好恐怖㗎！即係入邊好似有啲飛鏢嗰啲嘢喺度。砌咗隻翼拍落去啦。呢個紅色同呢邊嘅紅色係唔同嘅喎，即係喺鏡頭上面睇唔知，但係就話呢個鮮色啲嘅，呢個少少似嗰啲紫紅色啊嗰啲色。根據說明書咧，就係我哋嘅右手邊就佢嘅左手邊。係咁樣嘅，應該係呢邊嘅，因為啲色咧，呢個頂同呢個色一樣嘅。嗰個呢邊係鮮色啲嘅，都好大隻啊，好壯觀啊，咁大隻啊！砌埋個座啦，砌埋呢個座啦，即係呢一個啦，擺佢嗰個擺隻翼嗰個座啦。砌咗個翼同個台啦，幾有型嘅。咁啊呢度幾得意啊！呢度即係要話俾你知，阻住啲熱氣噴出嚟，唔好射親人啦。咁啊，砌
插電啦，喺夾納庫同埋嗰個嘅 controller 都好直接噶啦，冇咩特別。唯一值得一提嘅咧就係萬能盒插電嗰度咧就要開翻嗰個空口出嚟啦，同埋個腰嗰度咧咁掹呢嚿嘢出嚟換電嘅先。螺絲位嗰個電阻就喺呢度附近嘅啦。麥先加 set 圖咧就砌好晒啦，入晒電擺喺度啦。咁佢個高度咧就係大約高過30cm 少少啦。加咗外殼之後咧，佢個重量同埋手感咧其實都有好大分別啦。當然，咁嗱我就擺咗嗰個GX01同埋嗰個Medicom 嘅 Action Heroes 嘅 Mazinga 做高度比較啦。咁當然佢就最大件㗎啦。咁又講下佢個活動性先啦。開箱之前咧，我就唔期望咧佢會好超大嘅活動性啦。佢個頭部咧就可以向高向低喐啦。講到明㗎啦，唔會喐個龍啊，會甩個頭㗎。頸咧就可以左右轉動啦。隻手咧要喐嘅都可以喐啦，手踭可以喐啦，膊頭可以轉啦。隻手咧亦都可以咧咁樣90度拉起咧即係話有個飛彈啊，可以喺嗰度發射啦。條腰咧都可以左右轉動，但係就唔可以上下喐動噶啦。隻腳當然都可以喐啦，咁但係就唔係超大動作啦。咁可以咁樣屈曲啦，同埋扭動啦，基本動作嚟噶啦，都唔好要求過大啦。講到呢度為止咧，都仲未講完㗎，仲要講埋呢一個玩具嘅主要賣點，就係呢個遙控出聲功能。咁呢個 controller 上面咧就有幾排掣。咁咧啱先咧就冇乜點留意啦，初玩嗰陣時其實開掣嗰陣時咧係仲有個片頭出㗎，俾大家睇睇啦。撳掣開咗先。嗰啲聲音咪喺嗰個萬能盒度出嚟啦，咁撳下啲掣俾大家睇下啦。譬如撳個 beam 啦，留意一隻眼咯喎。撳下個 fire 俾大家睇睇啦，即係有個Presto Fire 啦，即係空口發熱器啦，咁啊。發光啦，空口發光啦。咁不如試下熄下燈玩下。撳個眼嘅發光嚟睇睇啦，我睇唔到嘅。係有啦，掂啦。撳下個空口俾大家睇睇，喺黑暗之中撳俾大家睇睇。我真係幾撳埋 Hurricane 啦，咁不如撳埋 Hurricane 啦，咁啊。有冇 feel 到風？冇嘅，我唔勁，講笑啦。咁啲武器咁嘅聲啦，咁播下啲主題曲俾大家聽聽。嗱，呢4個掣咧就係嗰啲講咗啦 ，Song 1、Song 2啦，咁呢個肯定係開場歌啦。咁撳下呢個啦，美曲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喺同一時間講過啦，即係播緊歌曲嗰陣時咧，亦都可以同一時間撳呢一啲武器同埋主角發聲嘅聲音啦。聽唔聽到啊？嗱，同一時間播㗎 ，punch 咯，我要走完咗先啦。係咪好 hyper 咧？
講下萬能俠呢隻啦，英文名就Scrander 啦，日文就叫 Sukulanda。我一開盒嗰陣時咧就覺得佢幾型仔嘅。咁我其實啱先提一提過就係呢隻翼咧喺50週年嘅版本就 come with 嘅，同埋另外嗰個新啲個朋友號啦。咁但係如果睇翻第一水咧，2014-15年嗰個水咧就係、個版咧就係呢隻翼咧，同埋嗰個新嘅朋友號咧係另外一個 package 買嘅，同埋個樣咧係有少少出入㗎。嗱，大家睇睇啦。我本人中意呢一個新嘅翼多少少啦，個款好似有型啲啲。大家玩開 GX01都知道㗎啦。GX01咧呢隻翼咧就可以向上向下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呢一個嘅DX version 咧，就咁擺入去萬能俠度咧。如果你想隻翼係有型啲向上咧，就要掹翻出嚟調翻轉插嘅。講到呢個格納庫啦，咁另外一個賣點啦，就係有個箱裝住個萬能俠啦，即係好似喺個基地入邊收你萬能俠嗰啲地方咁樣啦。其實個箱都幾大件，幾夠件頭啊！如果玩 GX01超合金魂咧，又知道喺嗰陣時咧90年代度咧又出咗個格納庫啦，俾你擺巨靈神萬能俠嗰個格納庫咧，我都買有2個㗎，未開過嚟玩。我仲記得嗰個格納庫咧，嗰陣時咧喺2000年度啦，我估計係賣到斷市㗎。我自己本人咧就入咗2個啫。咁呢一個嘅格納庫啦，其實講過啦，其中一個賣點啦，幾實淨㗎，不過幾炸炸啦。我自己個 showcase 咧就掹緊，係個高度冇問題啊，係個闊度咧開箱咧就好難擺入去我個 showcase 入邊啦。呢個格納庫同埋一個特別之處咧就係可以着燈啦，同第一版一樣㗎啦。咁個開關掣就喺個箱嘅後邊嘅啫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可以將個開關擺埋落去 remote 嗰個 controller 度咧，就正啦咁樣啦。大嚿咧又開箱玩完呢一個鐵甲萬能俠 Sector DX 超合金魂啦。其實喺買同埋玩之前咧，我都好深思熟慮啊。點解啊？因為覺得又係萬能俠啊，即係近期太多呢一類型嘅超合金啦，即係會唔會有啲即係厭哋咧？咁但係都係算啦，諗住50週年咁捧下佢場啦。咁但係開箱玩落咧有幾過癮嘅喎，即係譬如佢可以攞個 controller， 最特別嘅賣點就係攞嗰個remote controller 去整到佢發聲啦、播音樂啦、玩得好 hyper 啦，整到我又可以隻眼同埋心口出燈啦、發光啦，幾大個下啦，活動能力就唔係咁高，我都唔期望太多噶啦。咁但係即係幾特別啦，又可以睇到入邊嘅構造啊！即係我覺得幾新鮮啦，對我嚟講都係玩下都幾中意嘅。呢個就係我嘅觀點啦，大家唔知又有咩睇法呢？大家喺網上面討論下啦。今日大舊玩具倉咧又講到呢度為止先啦，又係嗰句啦，希望大家可以你哋支持我啦、訂閱我啦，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出去啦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